何依婷、楊綺瑩、黃德勤有請咁多位。有請咁多位嚟到我哋嘅台上面，咁喺呢個時候咧，亦都請咁多位咧嚟到我哋中間嘅位置啦。因為咧，我哋台上面咧有一個嘅接棒儀式㗎，亦都要有請咧大陸生同埋恩叔代表心速係咧將呢一個愛回家嘅家的鎖匙咧係交俾我哋三代同堂嘅車婉婉同埋吳若希。好，開始傳送啦！我哋我哋嚟啦，去到我啦，開始慢慢傳送啦。鎖匙交俾恩叔同埋大陸生咧，交俾我哋三代同堂嘅車婉婉同埋吳若希嘅。傳承過去我哋。為他的生日鎖匙交給你哋啦！嗱，其實咧，間鎖匙有意義嘅，即係代表住咧，係咪啊？間鎖匙入屋嘛，預祝咧就三代同堂同樣入屋啊！大受歡迎，大家繼續煲劇。咁當然啦，呢個家和愛嘅精神咧，傳承落去，傳承到去，三代同堂。咁喺呢個時候都要講埋你嘅Jimmy啦，咁接住咧做我哋嘅三代同堂，有啲咩期望先？我都希望可以將呢個愛同埋家嘅感覺繼續延續落去，希望大家都可以繼續多多支持我哋嘅。係，婉婉咧，首先多謝愛回家嘅粉絲，多謝。好有使命感嘅，頭先忍唔住個水煲爆爆。係咁啊！大家咧真係要記住留意住，因為嚟緊